唔好意思。都停咗隻鬼，係咪？走都唔走，中間路鬼做乜嘢？咁咪封晒，封晒成條路咯！而家賣東邊，話佢通咗金鐘轉東轉翻北水前路㗎，翻大圍㗎。喺新田圍站上翻，可能唔使搭巴士啦，呢架巴士嗰度又壞車㗎，唉真係。仲喺香港，我坐地鐵嘅嘛，我喺金鐘轉中鐵快啊嘛，咩意思排翻上嚟啊？站嗰個路軌嘅人，超過無車，我過喎。我喺堅尼地城坐去金鐘啊嘛，跟住佢仲喺金鐘落個巴士。我等巴士佢哋壞車咯，唔係真係做翻到。新聞睇到啦嘛。嗱，但唔係咁好咯，真係，係咪唔想國家佬點？都係佢好休息咯。冇辦法，翻上水去粉嶺嗰啲全部得唔到。有啲人翻大陸啦，我以為咁多人去啦，啲人有乘火車嘅，你嗰陣翻，等我開翻上去搭啊！而家停曬，幾人上啊嘛？我嗱嗱聲啲巴士都走咗，喺金鐘係坐咩車？喂，啱啱先落車都塞啦，翻到嚟。